1997年，香港政权移交，回归中国。据估计，喺1962至1972年之间，贪污嘅金钱达到当时嘅100亿港币，相等于而家嘅5000亿。呢一张系 ICAC 第一张凳，而你哋系 ICAC 第一班调查员，你哋会俾人用最粗嘅粗口闹，用最厉害嘅暴力袭击。佢竟然打我！你哋嘅家人会劝你哋退出。我哋系进行紧一场革命，我哋要推翻一个根深蒂固、极之强大嘅贪污帝国。几多人想喺四大家族手指罅揾啖食，都俾人埋咗喺书堂底。你一个女人仔可以记咁耐，你都记把炮。江湖嘅朋友俾面啫。打死佢啊！分一百几廿万啲人打，一百几廿万，你有冇命使啊？佢哋俾唔到你，我哋 ICAC 可以俾到你，就系做人嘅尊严。喂，收手啦，甩哥！依家有冇有嘢？唔使听我讲啊！我做错咗啲咩啫？你爱错咗我？唔好逼我啊！你唔好逼我！咁多年当一狗咁使，我忍你。你唔好将我剩低嘅少少希望攞走埋好唔好啊？